呢個行徑亦都係對個社會啊、對藝術嘅發展係一個貢獻嚟嘅。最終我哋都係以作品同埋觀眾對話。唔同其他嘅 art fair， 其他 art fair 係有唔同嘅國家嘅藝術家啦，而我哋呢個係純香港藝術家。推廣藝術家之餘，仲要培養埋本地嘅一啲藝術消費者或者收藏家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分咗4個宗寧啦，即係首先就係藏家甄選、評家會展、評審推薦、講藝薈萃。一個 art fair 入邊，你可以睇到成個香港嘅幾代人嘅藝術家嘅生態嘅作品喺度。我諗係唯一Collect Hong Kong你可以見到嘅。我點解成日講話我哋要將個展覽做到好似個說明書咁，一個立體嘅說明書，係當大家睇完呢個展覽嘅時候，可以有一個判斷，俾翻觀眾同埋作品對話，再出嚟嗰個結果去決定究竟香港嘅藝術應該點樣被收藏或者被消費。Collect Hong Kong以往都係大部分都係現今嘅升緊嘅藝術家嘅作品，所以我想 create 翻一個平衡啦。我揾啲真係好有份量嘅藝術家。呢張係何藩嘅代表作啦，係人都知㗎啦。咁呢張係佢嘅 edition work 嚟嘅。咁其實咧，策展人咧而家都喺度希望我攞埋佢嘅真跡出嚟添。我自己都有少少唔捨得。嗰張真跡係阿何藩先生親手攞上我 office 俾我嘅。但係如果為咗 center， 可能我都考慮緊割愛。吸取上年嘅經驗啦，我哋希望今年咧嘅主題係更加清晰嘅，希望咧可以培養到或者拉埋到藝術家同埋收藏家嘅距離。呢個係一個 art fair， 我哋係希望可以幫到啲香港本地藝術家去賣佢嘅藝術品。收藏係絕對對自己嘅個人嘅修養，呢個行徑亦都係對個社會啊、對藝術嘅發展係一個貢獻。講下金㗎，係咪先？即係你追女仔咁啊，你係啊，你好靚啊，咁啊，但係你都唔同佢拍拖，你唔約人哋，咁你都冇乜意思啊，係咪先？所有藏家你問都係一句啊，合眼緣。你收藏即時回報就係我翻到屋企睇住佢好開心。我有一個藏家朋友就係其實佢收咗一件金魚嘅作品，佢又唔出名嘅呢個藝術家，但係我每日翻到屋企我望咗個金魚好開心。哇！大佬嗰啲錢值翻晒㗎咯喎，佢一個壓力好大嘅老細，跟住佢話：其實我又唔知邊個啦。總之我就覺得翻到屋企坐梳化對住嗰啲魚，我嗰日我好放鬆。當你真係去見過啲藏家同佢哋啲同事嘅交流嘅時候，原來藝術收藏除咗自己開心，當佢證實到佢有眼光嘅時候，身邊人對佢嘅欣賞咧，佢會好大滿足感。一係你就收藏藝術家嘅心血，一係你就收藏藝術家嘅靈性，即係佢對一件作品嘅睇法。最終我哋都係以作品同埋觀眾對話。收藏係一個過程嚟嘅。一個企業家佢收藏一個雕塑家，佢話呢個雕塑家做嘅作品都係好受捱餓嘅小朋友，佢諗起佢細個捱餓嘅時候，所以佢收藏好多。其實呢啲嘢就係一個藏家或者藝術消費者同藝術家之間嗰個連接點。我哋嘅 art fair 咧，唔係淨係純粹就咁展示啲作品出嚟，我哋希望可以培養到 collector 去買藝術家嘅作品。作品有人消費先係對你最大嘅鼓勵。舊年始終係第一屆，好多人都唔係好肯定我哋會點搞啦，都有幾百個 application， 有幾百張作品展現到出嚟。但係今年咧係講緊過千個作品呈現喺我哋啲 jury 眼前，咁係一個超級大嘅肯定嚟嘅。新嘅一代佢哋嘅視野，佢哋長大嘅時候已經喺呢個互聯網世界長大啦。佢哋嘅視野其實闊過我哋啲老人家好多。有啲 artist 講：呢個時間過得好快。唔係時間過得好快，係我哋年紀大個腦行得慢咗，咪覺得時間過得快咯。咁啲後生人啲時間好慢㗎嘛，因為個腦行得快啊嘛。頭先 Sue 就講好多新嘅嘢，我 3D printing 啊，我嘅新科技啊，甚至未來個 AI 點樣處理 RWA， 可能去到展覽嘅時候，呢一啲元素可能都會帶翻入嚟。呢樣嘢係未來嘅可以諗嘅嘢。藝術中心始終唔係話有好多人手，亦都唔係話財政好充裕，辦一個咁樣嘅 Collect Hong Kong 嘅 event 唔係話簡單嘅，講緊係真係成年到晚咁去安排啊籌辦。當然啦，如果大家踴躍嚟買嘢嘅，而政府又多啲支持我哋嘅，當然我希望希望啲同事支持堅持到，就每年都搞。我哋內部討論過咧，都係希望將
Collect Hong Kong 成為一個常規化嘅一個節目，我都希望以後都可以每年都同大家見面。